睇到呢個景觀嘛，我同你講，未來10年呢個景觀都唔會變嘅，因為依家已經好少商住地啦，即係住宅地批出嚟啦。呢個就係一個頂樓嘅複式，130平方房產證，但係實用面積咧有160個平方。咁我身後呢個位置係佢將客房打咗之後，所以形成咗呢個客廳咁大嘅。佢係做咗3間房，但係有4個廳，上邊仲有2個廳，一樓有2個廳，呢個大廳，呢個餐廳。咁其實最令人吸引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個10幾平方嘅大廚房，呢個打咗個陽台，封咗起身嘅，咁樣就可以睇到五桂山嘅山脈啦。呢一個130平方嘅頂樓複式，佢係一個半複式啦，唔係一個真複式嚟嘅。依家佢係賣127萬，全屋通鋪米半乘75嘅瓷磚。咁佢3個房喺呢邊，西南朝向單邊位，